好，Hello， Hello 好耐冇見，我係輝仔。Hello，我係大哥哥。咁咧，我未試過做呢啲咁樣嘅 KOL 嘅 crossover，第一次就揾埋我好好嘅朋友，我識咗40幾年嘅好朋友。咁咧就係呢個海味大哥哥。Hello，大家好。咁咧，我哋今日都有有獎品啊！第一次又有 sponsor，因為咁我哋會有花膠送嘅，陣間會花膠魚，花膠魚，係我哋攞嚟睇下先。有花膠元素。呢個市場上唯一嘅花膠提取精華。OK，一陣送俾大家。係啦，咁咧我哋兩個都係爸爸嚟噶嘛，咁啊我有3個小朋友啦，有兩個啦，係。咁我哋今日咧就講下 parenting， 我哋試下講下咧即係一啲topic 我哋寫低咗噶啦，譬如咧我哋有啲咩對打機啊，有啲咩秘方啊，對小朋友有啲咩，我哋有啲咩好習慣啊、壞習慣啊 parenting， 即係做爸爸，我哋都可以，我哋好短嘅15分鐘，可能好快就會我哋高呼下呢啲咁樣嘅 topic 啦，分享下。係分享下。咁啊大哥哥講先，大哥哥，你小朋友打唔打機㗎？我小朋友打機，邊個小朋友唔打機啊？實打機啦，個個都中意打機。如果你肯放佢打一日，我諗佢打一日都得。我成日想問下點樣控制，因為我發覺佢實在太犀利，即係每一次出到街，佢都會問我：你可唔可以俾個手機我？爹哋可唔可以俾個手機我？咁我俾咗佢，佢就走咗去，輸咗手就好靜咁樣玩。但係我覺得係即係我小朋友1年級啦，係佢大個咗之後會唔會沉迷打機咧？會唔會即係我哋幾時放個電話去俾佢用？點樣去防止佢哋會去第時會即係即係我發覺有好多 case 沉迷嘅係好大鑊，我覺得。OK， 一發不可收拾。我覺得其實我覺得係個計劃嘅問題。即係我覺得係 planning 嘅問題。即係你話打機係咪好事？我覺得唔一定係好，唔一定係壞事嚟嘅。只係我覺得每樣嘢都唔可以過咯。即係有啲嘢係應該係適當嘅。咁我覺得就係一個 planning 嘅問題。例如話，我會我大女係11歲。咁我個細仔係8歲嘅。咁兩個都一定係話一攞住部 iPad 或者攞住部機，咁佢就可以成日㗎啦。咁但係我係唔會唔會有呢件事嘅。我覺得我哋自己先要同佢有一個共識先，planning 先。嗱，我可以俾你玩睇遊戲機或者睇有陣時佢哋會睇 YouTube 啦。OK，咁但係我就會定嘅，有個 schedule 喺度嘅。OK，考試前嘅一個月，基本上我係會將個時間分配得比較好啲嘅。2個禮拜前開始就肯定係冇得睇㗎啦，冇得係啦。2個禮拜前就即係考試前嘅2個禮拜就零嘅，係啦零嘅。咁但係兩個禮拜之前，即係例如話1個月左右，仲翻2個禮拜之前嗰2個禮拜咧，我就會開始縮減佢個時間㗎啦。因為我基本上我哋定好咗就係例如話，如果今日你做完晒功課啦，咁我可以1日之內，我可以係有1個鐘頭嘅 relax 嘅時間。咁你有選擇，你可以選擇打機或者做一啲你自己中意做嘅嘢。咁咪分配咯，等佢分配，等佢自己去分配，係啦。咁但係我亦都會定一定就係，例如話你如果玩遊戲機，我可能半個鐘頭後你就要 stop take a rest 去休息5至10分鐘，然後再去。咁佢可以將呢一個鐘頭時間可以拆開嘅。係啦，假期都係咁樣樣。每一日半個鐘，係啦，半個鐘頭左右啦，係啦。咁如果假期例如話禮拜6日，咁我就會可能會多少少咯。咁多少少嘅時候，我咪會都係自己分配咯。我覺得其實小朋友佢唔識嘅嘢就係唔識分配自己時間。咁我覺得我哋要幫助佢嘅嘢，唔係話阻止佢做某啲嘢，係去引導佢去做一啲唔好沉迷，係啦，計劃嘅嘢。你就算睇書都好，即係我女好中意睇書。呢個非常我見過佢睇書，佢成日都攞住本書。係好中意睇書，係好嘅習慣。好嘅習慣，但係我覺得都唔可以沉迷。其實睇書我覺得到嘅，我個女係好沉迷嘅。佢直情去即係難聽過佢廁所去屙布布都攞住本書。咁可能佢會喺屙布布嘅時候，我會10分鐘、15分鐘。咁但係呢件唔係好事嚟㗎嘛。唔係因為佢睇書就係一定係好事嚟㗎嘛。佢喺個廁所度坐15分鐘，佢會令到佢消化或者佢嘅去廁所嘅時間會長咗，咁咪會令到佢消化或者一啲嘅身體嘅
即係咁點樣防止佢唔好睇書？同佢講話，你去洗手間嘅時候，唔該你去做呢件事嘅時候係唔適當睇書，咁你就唔好帶書入去啦。係啦，我覺得有啲嘢都係要咁樣。而睇書，我覺得都係一個好習慣，但係我覺得要適當嘅分配咯。你可能佢因為睇書佢唔溫習，亦都唔係好事嚟㗎嘛。係咪？所以我覺得每樣嘢都要適當，每樣嘢都要適當。講開 addiction 呢樣嘢咧，其實都有好多其他嘅 item 睇書啦，譬如打機啦、運動啦、飲汽水啦、食糖啦。飲汽水你俾唔俾小朋友飲汽水嘅？我就一般般咯，一般般啦，即係我會俾適量咯，即係我唔會係佢話想飲就飲嗰啲。我聽過我朋友有個秘方嘅喎，即係佢話唔知點樣咧，就令到佢唔知點樣食啲好甜嘅嘢，跟住就俾杯可樂佢飲，跟住令到佢覺得可樂係唔好飲嘅，咁就從此怕咗飲可樂啦。咁樣咧就當係幫咗佢啦，就戒即係搣甩咗一個 addiction 啦。你覺得呢啲有冇咁嘅需要，有冇用？我又覺得冇乜需要嘅，因為其實每一個人都唔同，每一個小朋友都唔同，每一個小朋友佢面對嘅嘢都唔同。我始終係認為佢哋始終慢慢就會有自己自主嘅權利。好，只係我哋引導佢，同佢講。我覺得所有嘢都係引導性嘅方式咯。我會有一個引導性方式。你想可樂 ，OK， 我可以俾你飲，但係我會喺暫時你未有自主能力嘅時候，或者未有一個佢知道好壞嘅時候，我會俾一個適當嘅提議佢就係，喂嗱，可樂又好，汽水又好，其實佢糖分好高，咁解釋俾佢，咁可能佢知一知半解，咁我會 take the example 俾你聽，原來飲汽水會點，但係因為佢唔會識噶嘛，咁我咪會俾佢嘗試少少，即係例如話，嗱，總之你可以飲，但係飲一半或者飲一杯，因為本身我自己都唔係好飲汽水嘅人，係啦，我唔係好飲汽水嘅人，咁我會話俾你聽點解呢件事唔好咯。咁但係其實我哋都每一個人都係話習慣噶嘛，我都會話習慣啦，我飲酒嘅有陣時都會，咁但係你話飲酒好唔好？飲酒都未必係好事嚟㗎，係咪先？所以我覺得有好多嘢就唔使夾硬去話 stop 佢，唔好俾佢做，我覺得冇用嘅呢件事，因為大個咗會反彈。係啦，我覺得係咁樣，所以我覺得引導佢咯。咁最終佢會點樣都係佢自己選擇啫。大個咗之後啊，佢因為佢自己有自己思想㗎嘛。咁講翻打機嗰度啦，我自己嘅方法咧就係5分鐘 ，OK， 俾佢玩5分鐘，5分鐘之後咧就要 stop 啦。咁但係問題就係會第一5分鐘有陣時就會變咗可能10分鐘、15分鐘啦。又或者可能佢會不停咁樣去5分鐘，跟住隔咗之後，跟住佢又會再問我攞點。咁我有陣時都覺得好糾結啊，因為其實電話實在係一個太好嘅工具，去俾我自己有啲寧靜嘅時間。俾個電話佢就哇好安靜咁樣，天冧咗落嚟。但係我亦都好唔想，因為有啲朋友都係啲小朋友打機成咗癮啦，就已經戒唔甩，亦都不受控。我好唔想自己個仔係變咗係咁。所以有陣時條線我都唔知。你要好決心嘅呢啲嘢，係嘛？好決心嘅，即係等於我小朋友一樣，我就會同佢講，總之你半個鐘頭嗱，你而家同我講咗半個鐘頭，我會定時嘅。你一半個鐘頭你自己知道佢識咗佢先。你如果自己唔識，我聽日就會扣時間㗎。要計埋落 carry 肯定啦，因為你應承咗我啦嘛，半個鐘頭。OK， 如果你30分鐘嗱，總之佢有陣時可能佢唔知，我就同佢講嗱，半個鐘頭就係去到踏5呢個數字你就停啦，你自己停。如果超過咗，我見到你冇停，而我走嚟提翻醒你去停，要罰。咁聽日你就可能要減10分鐘或者15分鐘。即係好似電話 airtime 咁樣係嘛？Exactly， 我覺得有啲嘢係一個規矩問題，同埋佢第日出嚟做事，佢都要知道。OK， 有陣時訂立咗一啲答應咗人哋嘅事，我哋必須要做得到。Keep the promise。係啦，咁呢個第一。第二就係、我覺得有陣時亦都係有獎賞嘅。即係例如話佢幫我洗碗。咁可能你幫我咗洗碗，我俾多10分鐘、5分鐘，某一日你可以同我申請，因為佢可以累積㗎嘛。即係佢今日幫我洗咗碗，我可能俾5分鐘佢。聽日再洗碗，我俾多5分鐘佢。咁可能佢10分鐘啦。咁但係我又唔可以太長，你哋清咗佢嗱。你而家洗咗3次碗啦，半個鐘頭啦，咁我呢半個鐘頭你就可以喺呢個禮拜之內
用咗佢，但可以10分鐘但我唔可以俾一次過10分鐘全部，即係半個鐘頭加埋嗰半個鐘頭成個鐘頭就唔得嘅，因為始終對我覺得對眼睛啊或者其他嘢佢係會咁好咯。咁我知道有啲家長咧就直頭係可能係一個即係好極端啦，係有啲可能直頭可能譬如話去到喺小學嘅6年級或者成個小學都唔俾佢哋掂部電話，咁就避免有呢個咁樣嘅打機嘅呢個問題。咁你覺得會唔會係咁樣又係太過 extreme， 亦都未必係一件好嘅事？絕對唔係好事咯，絕對唔係。因為始終你小朋友係要同個世界接軌嘅，我哋都同世界接軌。如果佢連呢啲嘢都唔知，其實有陣時佢可以喺，我覺得選擇性問題就係，包括睇 YouTube， 包括佢玩緊啲乜嘢，我哋俾咗部 iPad 佢或者俾咗一部嘢佢嘅時候，我哋究竟佢睇緊啲乜嘢或者做緊啲乜嘢，我覺得我哋先知道先。OK。而佢可以喺互聯網或者喺online 上面睇到一啲知識，或者知道一啲佢應該知道，有可能佢唔應該知道嘅嘢。OK。但係呢樣嘢，我覺得係我哋點樣監控嘅，即係點樣去監管呢件事嘅啫。係啦。但係你話佢唔去做呢件事，令到佢對呢樣嘢唔得嘅時候，其實會有反效果，就係可能有一日佢突然間同啲小朋友一齊，喂，你打唔打機？我唔打機，唔識打機，大鑊啦！你咁怪嘅呢個人，你咪即係佢會可能會有另外一種後遺症出嚟，係啦。咁你適當嘅，我覺得要嘅，我覺得適當係要嘅。咁但係唔好沉迷咯，即係唔好多咗咯。我覺得即係個世界個環境同我哋細個，我同小龍群益會玩嘅時候差好遠啊！係啊，嗰陣時我哋細個就係小龍群益會打康樂棋、打乒乓波，係啦，打乒乓波或者有啲遊戲玩咁樣啫嘛。而家入邊有手機呢啲咁嘅嘢，我哋好簡單嘅細個擔張台喺個屋企門口度就一齊做功課咁樣，一齊打交走嚟走去。而家係好多即係做家長冇以前咁輕鬆，我諗係。即係好多嘢都要拿捏得好好，稍為睇漏少少眼咧，就可能俾佢走火入魔，就學壞咗，又好難掹翻轉頭。好多呢啲咁嘅決定要做咯，好多嘢係咯。同埋小心咯，小心佢喺online 上面會學到一啲佢唔應該睇到嘅嘢，或者一啲俾人哋蝦緊、bully 緊。最近有套 Netflix 係講呢樣嘢。係啊，小心咯呢樣嘢，我覺得大家要平衡嘅呢件事。所有嘢我覺得唔可以太極端咯，平衡啲咯。咁講到尾係咪其實都係要同佢溝通、傾偈？係。你覺得你同佢溝通多唔多？夠唔夠傾偈？即係知唔知佢發生緊咩事咧？知唔知？基本上我每個禮拜都會抽一啲時間同佢傾下偈，或者太太會話我聽，喂，可能佢今日有啲發生少少事喎，或者媽咪有陣時可能會鬧完佢喎，咁我見到佢可能咦，心情唔係好好喎，咁咪會拉佢入房同佢傾下偈，點啊？即係我就唔會用一個佢好驚我嘅，其實係嘛？因為我都罰過佢嘅，我都打過手板嘅，係啦，即係我唔係叫做提倡體罰，但係我覺得適當嘅，我覺得係可以嘅，係啦。咁但係我會同佢傾偈嘅，所以佢會同我講嘅，即係佢話媽咪佢又好似好中意家姐啊。唔中意我啊咁樣嗰啲，咁我會同佢講，咁你覺得點解你會咁嘅？即係你要同佢俾佢知道佢嗰個意識係唔啱嘅時候，你要真係要話俾佢聽先。如果唔係咧，呢樣嘢咧會慢慢累積完之後咧，我覺得佢影響係更加大。OK， 係好嗱，咁我哋今日咧就玩個少少嘅遊戲，我哋咧就鼓勵我哋2個 channel 嘅粉絲就去分享一下你對打機或者成癮呢樣嘢你嘅心得喺我哋嘅留言下邊寫，或者有咩方法？係有咩方法大家分享下？好啊！最好寫得最好嗰個咧，我哋會送一盒。咁即係我哋可以送2盒啦嘛。2盒啦，係咯，揾2個人啦，好嘛？咁其實2個人，如果你嘅分享，我係覺得最好嘅。咁我揀一個啦，阿 Jackie 揀一個好嘛？咁我哋一人送1盒俾佢哋，好冇？好啊，係啊。咁我會應該喺個下邊嗰度咧，我個分享留言區嗰度咧就俾埋條 link，大家如果有興趣知道呢樣嘢乜嘢東東咧，我都可以去上網去 check 下，呢個係一個好嘢嚟嘅。好嘢！我老婆同我媽咪都食緊嘅都係。
好，咁今日暫時係咁先，我哋下一條下次再再見，拜拜。拜拜。